埋一個圈先。秦始皇咁大隻。哦，係喎，係喎，搞笑。就嚟講夾啊嘛，幾多啊？ 55蚊啫。係喎，咁夾啦，不如。咁啊，咁係咪要夾多啲？哦，係喎。但係我驚佢夾唔到喎。已經夠鐘啦。哎呀，唔緊要啦。但係我覺得呢盒都有機會喎。角落頭你驚唔驚？角落頭呢個係啊。個左啲，再左，再入啲，再左，再左。差唔多夠鐘。我哋點行好啊？超大喎呢一度。好啊。卡樂 B 嘅喎，呢包係。家姐係咩嚟啊？家姐呢度喺度講，拉到啊，拉到啊！兩個，哇，真係喎！呢個家姐，呢個家姐，呢個家姐。我已經有好多，所以唔使咩。我又夠時間，跟住撳咗去已收咯。哎呀，好白痴啊！真係。唔 OK 喎，咁樣，咁算啦，我放棄。呢一盒去唔去嗰個站？唔知啊，呢最近係啊，少少啊！唔得，去唔到，咁冇啦，得返仲有25蚊補嘅。
喺個牌上面。士多包先。呢個冇得回收嘅，我翻屋企自己食。哎呀，入唔到閘喎！試下呢個位先。應該直上直落都得啦，我諗。哦，係唔得㗎，係都係要揈爪㗎佢。